終於到咗巴厘島啦！咁各位益友大家好，我係鏡仔，展開嘅係4日3夜嘅巴厘夜生活之旅。咁巴厘咧，其實我之前都有嚟過㗎啦。咁但係通常我嚟咧都係同女嚟嘅，咁就好少會話自己去探下嗰啲夜生活場所。咁其實我已經俾人問過無數咁多次有冇巴厘島嘅料㗎啦。咁今次特登過嚟咧就陽光加探店並行，咁就同大家睇下啲夜生活場所。咁其實巴厘島個定位係幾搞笑嘅，因為佢係喺印尼入邊一個比較少人信奉穆斯林嘅地方，咁佢個風氣亦都比較開放，所以亦都好多鬼佬喺度。咁因為我喺雅加達飛過嚟嘅，咁我就係坐內陸機。咁嚟到呢個位置呢，有得換錢嘅，咁但係我就唔建議大家喺度換嘅啦，因為老老實實呢度嗰個換錢即係同搶錢差唔多。我啱啱望過佢嗰個匯率。咁同埋呢邊嗌車呢，有樣嘢要留意啊，只要你喺機場範圍入邊 call 車都好，起碼坐底就10萬 Ruby 起跳，無論你嗰個位置幾咁近都好。所以呢個亦都係我唔係好中意印尼嗰種旅遊生態嘅原因，因為佢真係好鬼死伏，成日揾啲方法嚟屈啲遊客錢。咁你出咗去之後呢，你會見到好多啲 counter 㗎啦。咁你喺度嗌車基本上都唔會話伏嘅。咁你亦都可以自己用 app 嚟嗌車。咁 Grab 嗰啲我就唔教啦，你自己諗啦。咁依家我直接會坐車去酒店先。咁巴厘呢個地方好搞笑嘅，雖然佢信奉穆斯林嘅人數比較少，風氣咧就比較開放，但係偏偏咧佢真係玩夜遊嘅地方咧，反而咧就比雅加達更加少。咁個陽光配套亦都比較豐富啦。咁好似呢間酒店咁啦，我訂係150蚊港幣嘅啫。咁如果你喺北雅加達嗰度，你要揾翻同呢個等級嘅酒店呢，其實起碼都講緊要250港幣左右。咁而且呢一邊嗰個選擇性啊，同埋佢嗰個配套啊，亦都會真係好好多咧。咁你見到佢浴室又會有乾濕分離啊，同埋整體都係乾淨嘅。咁喺雅加達就真係好難。因為依家都就嚟黃昏時間，咁啊先去咗 Kuta 海灘嗰邊睇日落。咁巴厘島咧就好大嘅，咁 Kuta 係一個比較舊嘅區嚟嘅，亦都係最接近機場嘅一個舊區。咁點解我咁強調佢係一個舊區呢？因為其實而家巴厘島有好多新區，咁佢係開發咗出嚟，咁嗰邊嘅城市建設啊，同埋個建築物啊，或者酒店嘅質素都會更加好。咁如果你係打算去度假或者旅遊形式嘅話呢，其實去其他區嗰度住可能會仲好。咁啊，而家已經到咗海灘呢個位啦。咁你見到其實 Kuta 呢個海灘就幾核突咯。你睇下周圍都係垃圾。不過我記得佢之前係因為發生過唔知咩生態災難，咁啲塑膠就沖晒上去嗰個海灘上面。咁老實講，其實佢個日落係真係幾靚嘅。咁但係好可惜就係佢呢度附近嘅配套啊環境就跟唔上啦。你望到成個海灘都係啲遮啊，跟住啲人又擺晒啲檔口喺度啊。即係成個格局都係好混亂咯，令我諗起台灣嗰個墾丁。咁今日仲要多雲，日落嗰個景就更加唔靚啦。好，咁而家差唔多時間，我哋先去按摩店嗰度望一望先。咁啱啱入去睇咗呢間按摩店，咁呢間按摩店嗰個裝修同埋規模都 OK 嘅。咁最特別佢有一個VIP 房啊，咁個 VIP 房咧直頭係有一個小型嘅泳池啊，咁都幾誇張。個價格就唔算話特別平咯，咁但係都可以值得嚟望下嘅。啱啱搞笑，有個電單車佬話想帶我去睇啲秘密地點。咁一般我都唔會跟呢啲電單車佬去嘅，咁但係巴厘島今次嗰啲資訊呢就有啲單調，咁啊即管同佢望下，睇下會唔會有啲咩真係秘密嘅地點咯。咁如果益友你揀咗呢個方式跟佢哋去呢，咁你就自己小心啦，因為其實風險都有啲大嘅。一來你唔會知道佢車你去邊啦，咁即使你嗰個人身係冇安全，咁第二樣嘢就係你都會驚佢劏你啦。咁一般呢啲我都係直接先小人後君子噶啦，同佢講話如果揀唔啱嘅話，我就俾翻幾多錢居馬費你咁樣，咁就費事之後就有爭執。呢個係第一個秘密地點，咁你見到都幾多印度佬，當初係有少少擔心佢唔知帶我去邊度，咁但係睇嚟個電單車司機都幾靠得住。啱啱睇咗佢帶我哋去嗰間啦，咁嗰間其實係 OK 嘅，我覺得你見到嗰個畫面都算震撼。
咁而家佢又帶我哋去另外一間嗰度望下，咁啊，反正佢帶開就一路讓佢帶啦。咁佢帶我哋嚟呢個位都幾搞笑，佢唔係一間鋪頭嚟，佢其實係一塊爛地，跟住佢每到夜晚某段時間咧，就會好似有啲車隊咁樣啦，就會送晒啲好朋友嘅。咁我而家嗰個車隊朋友就入緊嚟，見到佢就會泊喺呢個空地嗰度，其實都幾搞笑，搞到好似唔知啲咩犯罪活動，但係其實我哋係好健康正氣嘅一個朋友。好，最後咁其實我都係睇完就算，咁我依家都嗌咗車喺車嗰度翻緊去，咁其實都係嗰句啦，你跟呢啲咁嘅電單車佬去玩探險就有一定嘅風險㗎啦。嗱，呢度就啱啱嗰塊空地嗰度啦。咁如果你唔係話有去大路嘅話，你根本唔會知道啲咁嘅地方。咁呢啲你就衡量自身風險啦。咁好啊，今日就差唔多，聽朝仲要早起身去參加陽光嘅一日遊，咁啊會去一啲比較出名喺巴厘島嘅景點。早晨啊，各位益友，咁我而家要去一個佩尼達島嘅地方啊，咁而家係清晨嘅5點半鐘左右啊，非常之攰。咁參加呢啲一日遊就係咁噶啦，一定係超級早起身，然後嗱臨要去碼頭，跟住就要坐船出去個島嗰度。咁對於我呢啲夜生活嘅人嚟講呢，其實都幾攰嘅。咁我參加呢個 Klook 嘅一日遊呢，都好搞笑嘅，佢直接俾2張飛你，跟住然後叫你上船去到個島嗰度先會有人嚟接你。咁呢啲一日遊呢，最多呢就係大陸妹噶啦。咁你見到周圍都係一 pair 咁樣。咁講翻呢個佩尼達島呢，其實就有幾個最出名嘅景點嘅，我估你一去到你都會見過噶啦。咁一個係 Broken Beach， 另外一個叫 Kingling Cliff。最主要都係睇呢兩個嘅啫。哇！咁啊架車真係搞唔掂，我唔明點解可以咁笨咯。嗰個即係印尼嗰啲地方呢，去嗰個旅遊呢係好多人去，但係佢永遠都搞唔好嗰啲配套嘅，唔知點解。好似呢個條路咁，哇！完全係凹凹凸凸嘅喎，但係佢係一個好熱門嘅旅遊區嚟。咁等咗大半個鐘，終於見到第一個景點啦。咁你見到佢放咗好多呢啲咁嘅嘢俾你去影相嘅。咁你千祈唔好以為佢係免費喎，因為印尼呢啲咧全部都一定會收你錢嘅。咁如果益友你有女朋友嘅話呢，基本上呢你都係硬食一定要俾錢㗎啦，因為佢放得嗰啲位基本上都係靚位嚟。咁我覺得佢呢個海呢係真係靚過泰國嗰邊，因為你見到係真係超級藍嗰啲水，我係冇後製過嗰個鏡頭嘅。咁呢個就係主菜啦 Broken Beach。咁佢中間係一個海蝕洞嚟嘅，咁係堅靚嘅。佢成個地方又藍又綠，咁跟住然後啲水係真係清到可以望到個底嘅，你可以見到。但係你會見到好可怕嘅一件事就係其實度個位都係人。咁同埋最重要係因為佢哋請晒攝影師呢，咁所以係唔輪到你嘅，佢哋一定會有一個攝影師幫我哋排隊霸位咁。咁好似我前面呢度咁樣啦，咁其實佢哋係已經講緊6、7、8個人霸住咗最靚嗰個位㗎啦。你想喺呢度影相，其實你係冇乜機會，除非你同佢一齊癲喺度排隊。咁今日真係好晒好熱，同埋真係好多人，嗰啲人霸住晒嗰啲位咧嚟影相呢，基本上呢，你係攞唔到最靚嗰個位嘅。咁但係無可否認嘅，我自己覺得佢呢一度嘅海啊，同埋佢嗰啲天然資源係真係幾靚嘅。咁我導遊話我哋晏啲食飯，咁然後就會去睇埋嗰個叫做 Kingling Cliff 啊。好，咁啊到咗啦。咁呢一個崖呢，好出名㗎啦，我估好多人都應該喺嗰啲旅遊書啊、旅遊節目嗰度見過。咁係堅靚嘅，係名副其實真係靚嘅。但係呢，你影相嗰個位呢，基本上係咁啊，你一定要自己攝位入去啊。你而家見到。而且又係啱啱嗰個問題啦，佢哋有啲人會請攝影師啦，就算佢冇請攝影師呢，嗰啲所謂小姐姐佢哋都會企晒喺嗰度，你根本係冇辦法同佢哋爭嘅。佢哋好多時都唔肯讓俾你，一嘢影就喺度影成10分8分鐘。咁同埋呢，佢喺最靚嗰個位呢，佢就起咗個台，然後呢就俾你收錢先可以影相。咁15,000蚊一次呢就唔貴嘅，但係我就好唔中意佢哋呢種做法嘅。今日個一日遊呢，咁就完嘅啦。咁我哋亦都睇咗佩尼達島2個好出名嘅景點。咁益友你可以參考下，如果你都去巴厘島玩嘅時候，你會唔會選擇埋去呢啲咁嘅一日遊啦？咁我自己覺得係可以去一次嘅，因為的而且確佢個海灘啊，同埋佢嗰個海景都真係幾靚嘅。咁依家會等船翻去主島嗰一邊嘅。咁然後夜晚呢，我哋可能就再去探一探其他一店。
咁或者今晚可能會去睇下卡拉 OK 或者其他嘅按摩店咁樣啦。咁如果你想知道更加多嘅夜遊資訊呢，咁就記得追蹤我哋嘅 Telegram 頻道或者 Twitter 啦。